主角終於出場啦！睇下阿妹幾明豔照人，佢呢件婚紗極度低胸貼身，以銀線裙邊鋪上金箔銀箔，既性感又迷人。新郎其實就係呢一個時裝表演，阿妹只係以 model 嘅身份出席啫。佢唱歌啊就手屈一指啊，估唔到行 catwalk 都似模似樣。妹姐啊，咁件衫比較長啦，咁頭先行起上嚟會唔會話比較麻煩啲啊？有少少咯，係因為佢後邊嗰嚿聚住啦，所以你都要就住行，即係唔可以係太快，同埋我哋嗰時掟彎，即係唔可以掟得太快，你要就住慢慢行咁咯。同埋呢啲係個尾嗰度咧有銀線咧織㗎，所以咧又唔可以踩到，如果唔係好容易一條咁就會爛。咁你着起嗰陣時有冇啲比較麻煩啲或者小心啲？但係呢大家睇唔到嘅，即係後邊啲繩啊，即係隨時會啪，哎呀，所以覺得好緊張。所以各位男士唔使灰心，阿妹啊仲係雲英未嫁㗎。不過佢話都有些少結婚嘅衝動喎。我成件都中意，我希望我結婚嗰陣時，咪真係有機會真係會着一次婚紗。